種蔬菜咧，我哋經常都食噶喎，係乜嘢咧？係白菜啊！我哋咧通常咧就會用白菜價嚟形容啲嘢咧，非常之平。咁呢個白菜價嘅白菜咧就係嗰個白菜啦，你諗到佢嗰個白菜。咁點解白菜會同平拉上關係嘅咧？點解白菜會代表住平嘅咧？好啦，咁今日咧我哋就嚟傾一下呢樣嘢啦，了解一下白菜啦。咁其實咧呢度所講嘅呢種白菜咧係指大白菜噃。咁大白菜咧，又係陪咗我哋好多年噶啦，喺好耐以前已經有噶啦。有啲科學研究表明咧，白菜嘅祖先其實係喺東歐嗰邊喎，歐洲嗰頭啊。不過咧，雖然咧就冇定論話到底具體係幾耐之前就有啦，不過咧喺我哋呢度嗰個西安半坡遺址，考古學家咧就發現咗啲碳化咗嘅白菜嘅種子喎。呢個遺址咧到而家已經係有6000幾年㗎啦，亦即係話6000幾年前，我哋啲祖先咧就已經食白菜㗎啦，啲大白菜嚇。佢哋咧仲發現咗呢啲大白菜咧特別強大㗎喎。點強大法啊？佢哋唔怕凍嘅，一年四季都可以長㗎，就同松樹一樣啦。所以咧，大白菜咧又叫做松，不過咧佢呢個松咧有個草字頭喺個松樹個松嘅上邊。咁而且咧，因為大白菜佢唔怕凍啦，所以咧好多地方咧都嚟種佢啦。只不過咧就係嗰時候嘅嗰啲白菜咧，就唔係同我哋食嗰啲唔一樣㗎，同而家食啲唔一樣㗎喎。嗱，當時嘅嗰啲白菜咧，佢哋嗰啲葉咧係散開㗎。而我哋食嘅呢啲大白菜咧，又叫做結球大白菜咧，係到明清時期先至出現㗎喎。清朝嗰時咧就已經有記載住依類結球白菜嘅圖書㗎啦。咁亦即係話咧，經過咗咁長時間嘅雜交培育，大白菜變得越嚟越好食啦。有啲人咧仲覺得佢好食到咧，可以同江南嘅冬筍有得揮喎。所以咧就幫大白菜起咗個名叫做北筍。嗱，喺清代嗰時咧，有啲地方嘅貢品啊，就係呢啲大白菜啦，皇上都食㗎喎，哇！而近代畫大師齊白石咧，亦都係大白菜嘅頭號 fans 嚟㗎，佢又係好鍾意食大白菜㗎。佢仲喺佢嗰幅畫《白菜辣椒》上面咧寫咗首詩喎。嗰首詩就係牡丹為花之王，荔枝為果之先，獨不論白菜為菜之王，何也？咁呢首詩嘅意思咧，就即係點啊？牡丹啊，
呢就係花黃啦，咁荔枝係果黃，咁點解白菜唔得係菜黃啊？不過呢，雖然咧白菜呢就真係冇菜黃呢個稱號，但係呢，白菜呢就喺國宴嗰度出現過㗎。開水白菜呢，就係佢嘅代表作啦。嗱，呢度所指嘅開水呢，就唔係話平時我哋煲滾咗嘅嗰啲就咁飲嘅嗰啲開水啊，而係一煲靚湯，係上湯嚟㗎，就用老母雞、鴨、豬排骨、火腿，哇！呢啲好上乘嘅材料嚟熬製而成㗎喎。然之後呢，再用豬肉蓉同雞肉蓉加落去，一路熬一路熬，得到一啲哇好清澈嘅好好味嘅湯。呢啲呢，就叫係高湯。然之後呢，再搭配精選嘅大白菜菜心，就做出呢一道咁清淡鮮味嘅菜肴啦。咁呢，開水白菜呢，其實係川菜嚟㗎喎。川菜啊，即係點啊？即係辣咯，好辣㗎。嗱，咁呢，又話要返嚟我哋嘅開頭講過啦。雖然呢，白菜價係我哋話呢啲嘢好平咁樣嚟形容啦嚇，但係呢，亦都有國民蔬菜嘅呢個殊榮㗎喎。大白菜呢，的確係一種非常之親民嘅蔬菜嚟㗎。佢遍佈全國，被稱為中國種植面積最廣嘅蔬菜。從南到北，每一個家庭都會食呢一種蔬菜㗎噃。咁喺幾千年嚟呢，係普通人嘅家常菜，咁亦都係達官貴人嘅喜愛，甚至啊可以講為係國家嘅代表啊！嗱，同我哋民生息息相關嘅呢種菜，咁就算係白菜價，咁又點呢？對我哋嚟講，其實係一件好事嚟㗎。嗱，你知唔知啊？我哋中國咧喺古代有好多文人雅士咧都鍾意白菜㗎喎。譬如啊，呢個劉禹錫啦，就認為如果我食唔到秋天嘅白菜，係人心一大憾事啊！好大嘅遺憾。而蘇東坡咧就話白菜嘅味道可以同羊肉、同熊掌、黑尾啊，有得同佢哋比嘅喎。哇！簡直將白菜捧到上天啊！嗱，俗語有話啦，蘿蔔白菜啊各有所愛。不過如今呢，已經有兩全其美嘅選項啦。因為呢啲科學家就利用咗一啲嫁接嘅技術，就將白菜嘅菜苗呢就種咗喺啲蘿蔔上邊噃。咦，咁啊白蘿蔔同白菜葉可以食啦，冇錯啦。所以咧呢一種蔬菜咧，長大咗之後咧，就係二合為一嘅一種植物。嗱，你又知唔知啊？白菜咧，因為佢生得好快，營養又高，口感又好，所以咧連太空人都食佢㗎。嗱，大白菜嘅種子咧就送咗上去國際空間站嗰度喎。聽講咧就有6棵大白菜已經喺太空順利咁樣
種咗出嚟啦。你又知唔知啊？白菜咧原來係鍾意食辣嘅一種植物嚟嘅喎。咁係咩意思咧？咁其實咧就係話用啲低濃度嘅辣椒、植株嘅提取物攞嚟浸大白菜嘅嗰啲種子咧，係可以令到嗰啲種子更加有生命力㗎。而咁樣做咧，就可以提高大白菜種子嘅發芽率，而且咧仲縮短咗佢嘅發芽時間添噃。喺中國民間咧，白菜因為咧佢有個諧音叫做百財白財就被啲人咧就覺得係招納百財嘅意思嚟嘅，所以咧啲人好鍾意喺嗰啲特別係嗰啲商人喺佢哋啲店鋪度咧就擺嗰啲雕刻成白菜嘅工藝品，就希望生意興隆、財源滾滾，攞個好兆頭。喺中國咧係有一種新型嘅白菜嘅喎，佢又可以睇，又可以攞嚟食。知唔知係點嘅咧？佢呢種白菜咧係玫瑰白菜，佢呢開起上嚟，即係生出嚟之後咧，好似一朵開咗嘅玫瑰花一樣，好靚㗎。咁同一般嘅白菜比起身咧，佢仲有好多嘅葉黃素同埋胡蘿蔔素等等，係更加有營養㗎喎。咁另外就係到底點解我哋都會用白菜價嚟形容啲嘢好平咧？咁咧應該就係同白菜嘅一種特性同埋佢對我哋生活產生嘅影響咧係息息相關嘅。首先，白菜類嘅呢一種蔬菜咧，就係鍾意溫暖嘅地方，又好抵得寒喎，唔怕凍㗎。喺中國大部分嘅地區咧，都係可以種到佢嘅。根據1982年嘅資料，當時咧成個中國種嘅大白菜、小白菜等等啦，就一共有893.33萬畝咁多啦。咁我哋成日食嘅17種蔬菜裏邊咧，就佔咗61.3%啦。所以咧，對我哋嚟講咧，佢係好重要嘅一種蔬菜嚟㗎噃。咁同其他蔬菜比起身咧，大白菜嘅產量又高，成本又低，而且咧又可以放得耐，放好耐都唔爛㗎，儲存時間可以長。譬如啦，冬天我哋儲存啲大白菜咧，起碼可以放到明年4月份左右就攞返出嚟賣都得㗎。就係因為咁，喺其他蔬菜咧，因為季節氣候等等呢啲咁嘅原因，導致到啲產量唔係咁高嘅時候咧，白菜咧往往咧就係可以攞嚟做保底，滿足我哋對蔬菜嘅基本要求。喺民間咧，甚至仲有一句俗語就話：種一季就食半年，講嘅咧就係呢一種道理啦。所以咧，應該咧就係因為佢又好食啦，種得出嚟又好多，好容易種，咁佢又平喎，白菜咧就成為咗物美價廉嘅一種特例啦，非常之生動嘅一種例子嚇。所以咧就會用白菜價嚟形容嗰樣嘢，又有價值，但係咧佢嘅價格咧又相對於平實惠嘅呢種情況啦。好啦，今日關於白菜嘅故事我就講到呢度啦。咁我哋下一次再嚟學一學其他嘅知識啊！